集資新世代，星期三三新有幸，主持黎嘉欣。繼續翻到嚟三新有幸呢，先有鳳凰女講下一啲科技市場嘅新聞啦。近排呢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喺啲智能電話上面啊，我哋如果用一啲即係傾偈嘅 apps 呢，譬如 WhatsApp 啊咁樣呢，久唔久都會收到一啲呢人哋 send 俾你但係奇奇怪怪嘅一啲短信㗎。譬如早排呢，即係喺日本啱啱發生地震嘅時候啦，就曾經出現過有一啲嘅話係外國知名媒體嘅新聞，但係啲假新聞呢，喺嗰日好早嘅時候就已經喺呢啲 apps 上面流傳，但係收尾發現咧，原來根本成件事係假嘅，即係假新聞咧係一樣嘢啦，有人特登做出嚟啦，但係可能喺啲不知不覺嘅情況之中咧，原來嗰啲假嘅短信咧係中咗病毒喺度添嘅，即係以前我哋就講咧一啲個人電腦要裝防毒軟件，就驚有人中咗啲程式落嚟，令到你嗰部機變咗做僵屍電腦咁啦。喺我身邊咧就有 F-Secure 佢哋嘅區域總監，哇，香港啊、澳門、台灣、南韓啊、中國啊都係你睇晒噶咯，阿 Sam， 李力恒先生早晨，阿 Sam。早晨各位，早晨。係啊，咁啊同阿 Sam 講下先啦。其實而家講到喺手機嘅病毒咧，嗰個猖獗程度有幾犀利咧吓？其實喺手機上面咧，我哋會分為幾個平台啦。咁第一個就係Symbian 啦，咁一個 Android 啦，咁啊iPhone 啦，當然係而家最流行噶啦。咁其實我哋分別發現咧，都喺3個平台方面咧都有個幾大嘅趨勢咧，就係話喺個手機病毒方面嘅。咁尤其是咧，我哋會發現喺個 Android 嗰方面啦。咁因為 Android 咧就本身咧就佢係唔需要一個認證嘅過程之中咧就可以上載到一個 Android Market 嘅。咁呢個第一樣嘢啦。咁所以咧就好多病毒編寫者啦，咁佢都會係俾幾十蚊美金，咁然之後自己寫咗一個遊戲啊等等咧，咁然之後附載一啲嘅木馬程式，咁就上載咗去 Android Market 嘅。咁所以咧你都可以睇到話之前喺今年嘅3月1號啦，咁 Android 即係 Google 佢都發現咗喺個 Android Market 有58種唔同嘅病毒，咁 Android Market 裏面發現嘅。咁後來咧就係即係取締咗啦，掹咗落嚟啦，咁樣等等咯，係啦。咁聽阿 Sam 咁講咧，其實首先我哋中病毒嘅原因咧，都係同 download 一啲程式係有關嘅。即係如果我唔 download 嘢，我攞部機嚟，其實淨係打電話嘅啫，上網都好少嘅，理論上就唔會掂到呢啲病毒㗎，係咪咁樣㗎？你可以話係杜絕咗大約7至8成啦。咁但係話你淨係打電話會唔會係唔防止多啲病毒咧？其實係唔得嘅。咁例如喺市面上面咧有好多叫做間諜軟件嘅東西咧，咁佢係收錢，亦都係合法嘅。咁點解咧？咁佢就係因為佢係要假設咗佢購買嗰個人咧，就係認受咗我裝落嗰部手機係已經認證咗，即係譬如我裝部間諜軟件嘅手機咧，我假設咗嗰部手機嘅主人就係買嗰個人啦。咁如果佢裝咗落去嘅時候咧，會發生咩情況咧？佢可以偷聽到你四圍講啲乜嘢啦，喺唔響個電話唔響嘅情況之下，可以睇到晒你嘅 SMS 啦、MMS 啦。睇到你嘅電郵啦，你用過啲咩打個電話俾咩人，甚至你喺邊度咧，都可以喺你唔知道嘅情況之下去發生嘅。咁所以話係咪一定係 download 程式先至有問題咧？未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建議就係話，好似好多香港人咁樣啦，包括我自己以前都係咁，成日擺個手機喺台面，就以為好安全。咁或者擺喺會議室啊，即係然之後走咗去洗手間啊，咁樣然之後翻嚟啊，咁樣就覺得個電話喺翻度冇事，其實唔係咯。咁啊，而家尤其是智能手機咁盛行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強烈建議咧。你部手機已經唔係再係一部手機啦。我哋見到得單純嘅一部手機，其實而喺市面上咧就非常難買嘅。大部分都係有智能嘅功能嘅，即係所謂智能手機。咁所以佢哋裏面其實嗰個功能係超乎你嘅想像嘅嚇。咁所以你哋一定要更新啦嚇，更新啦嚇。即係好似咧，我哋已經抬住一個金庫出街咁樣咧。嗱，你睇下你擺唔擺一把鎖喺度，同埋你係咪成日開門俾人出入咯？即係我頭先嘅講法咧，如果你 download 一啲不知名嘅軟件，可能就係你開門俾啲陌生人入嚟咁樣啦，咁啊陌生人要嚟偷你啲咩唔知㗎噃。咁另一樣嘢就係會唔會驚就係喺我唔小心嘅情況之下，原來我開咗門。咁頭先阿 Sam 講嘅其中一個情況啦，另一個情況就係譬如我近排都收到一啲嘅短信咧，就係有啲朋友話俾我聽，我近排用咗個咩軟件啊，我都推介俾你用啦。嗱，你 click 上呢個網址就可以用到㗎啦。咁但係嗱，我冇 download 一啲特別嘅奇怪程式啊，我淨係收到一個咁樣嘅短信，然後我又好鬼死同嗰個朋友好鬼死熟嘅，我真係撳咗入去嘅話，其實係咪就係有另一個機會去開咗呢道門俾啲壞人走入嚟咧？哦，呢個絕對係啊，因為我哋喺嗰個保安實驗室裏面咧，已經發現咗唔少呢方面嘅
嘅病毒喺度啊。咁其實佢都係用一樣嘢叫社交工程學。社交工程學我哋其實即係話叫氹你啦嚇，即係簡單咁即係用好多方法，譬如好似啱啱阿 Phoenix 講嘅就係話你嘅朋友會其實佢中咗毒嘅，咁佢就會成為一個病毒嘅種子。咁咧嗰個病毒種子裏面其實係散發咗喺你嘅 address book 裏面散發咗唔同嘅信息。咁然之後就話我點啦，咁你撳呢個 link 咧，然之後就再去 download 啦咁樣。其實撳咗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中咗另外一個木馬。咁你會有啲咩可能性咧？其實佢可能會偷你嘅裏面嘅資料啦、個人資料啦，咁或者係你亦都係成為另外一個病毒種子啦，去發散一啲唔同嘅信息係俾你嘅 address book 所有嘅用戶啊等等咁樣啦。咁會有惡作性啦，亦都會有係個商業犯罪啊，即係等等都會有。但係咧，我哋個手機咧有啲咩可以俾人偷啫？即係你話一啲個人資料，咁我枱頭嗰部電腦可能會有多啲嘅，即係成日有啲機密文件啊，上下銀行網站啊咁樣都唔奇。但係手機值得啲黑客花咁多功夫去寫啲程式落嚟種落嚟咩？嗱其實而家咧就有兩個方面嘅，啱啱都即係都分享過話一個惡作劇啦，即係惡作劇就啱啱即係講過話會用你 address book 係咁 send 嘢出去啦。咁第二個就係話會係真係賺錢嘅。佢點樣賺錢咧？其實咧即係香港就未必咁流行嘅。咁但係譬如話喺外地啊，甚至係內地啦，咁好多就係話會好多彩信啊，叫 MMS 啊嚇。咁其實咧嗰啲 MMS 咧全部都係有價有市嘅。咁咧其實佢哋就話即係當我中咗嗰個，譬如你撳咗嗰條 link 一中咗嗰個毒之後咧，佢就會將你嗰個電話成為一個其中一個僵屍網絡，係咁發一啲嘅 MMS 去一啲指定電話號碼嘅MMS 嘅 server。咁嗰啲 MMS server 嘅時候，即係佢會係然之後就會分成俾一啲中介人嘅。咁其實咧本身嗰個即係嗰間公司本身係合法嘅，咁但係嗰啲黑客咧就點樣去賺錢咧？就係話令到所有周邊嘅人啊，或者係所有嘅人中毒，咁然之後 send 嗰啲 MMS 去嗰啲合法公司裏面，然之後用一個認證咧就話自己係中介人，就向嗰間嘅 MMS 公司去分成。即係佢又賺咗錢，嗰個中介人就係嗰個黑客啦，就賺咗錢嘅。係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就唔係話賺錢咁簡單，即係無論即係因為嗰間 MMS 公司其實佢都要係賺錢噶嘛。咁佢賺啲咩錢咧？就係話賺個 end user 嘅錢咯。即係變咗你點樣會知道中毒咧？就係話你喺月尾嘅時候收翻個月結單，咁然之後話喂我都冇 send，你會發現咗好多長途電話嘅 MMS， 咁其實你冇發過嘅。咁喺香港都試過話有幾千蚊啊咁樣發現，咁但係當然最後就即係查得出原來係中咗毒啦。咁但係就呢樣嘢其實喺香港咧反而就案例就唔算太多。咁但係話喺內地啊或者歐洲啊甚至俄羅斯，其實呢個係非常之盛行嘅。咁但係喺個手機上面咧，我哋可以點樣去防止，同埋點樣知道自己部機係中咗毒咧？我估阿 Sam 都可以俾啲 tips，下個禮拜再同你傾下先。